我扭3個。咁但係如果我係海底針嘅時間咧，就係、當你個人啊，你推晒閘腳，就係已經出腳嘅距離嚟㗎啦。嘅時候嗱，你退咗一步，就冇啦。咁我一係咧就係、繼續上步，就係、貼身靠打。海底針究竟點樣用先至能夠接到閃通背咧？咁有啲朋友分享就係、譬如海底針，咁咪一手咧就話師傅，其實海底針係咪可以拉佢落嚟㗎？係問過呢個問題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先從呢度去講一講啦。海底針點樣？就話啦，右手就拉佢右手落嚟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、我咁樣，咁然後咧就係、再通背咧就係、拉佢落嚟，咁樣就推佢出去啦，咁就係通背啦。咁樣都好似嗰個動作係咪？係，都似嘅，即係似楊式太極嗰下嘅。不如我成個動作做一次啦。我其實都做咗㗎之前。係。再做多一次啦。嗱，貼身錘，搬攔錘。好啦，唔打啦嚇。好啦，咁就如果我哋唔識太極咧，就咁樣嘅，就係經過一個手揮琵琶先，咁然後咧坐呢度貼身錘咁樣做嘅，咁陳式咧就係冇海底針嘅，陳式就係呢度。呢度，跟住掩手紅錘嘅，咁武式咧就係、按勢想翻身咁樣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如果就咁睇嘅，同頭先我嘅應用有冇關係？楊式啊，楊式啊，楊式啊，係啊，最似楊式嘅動作。因為解釋係頭先嗰個係有啲朋友就問嘅，又話以前係學咁樣拉隻手落去嘅。咁首先嗱。咁亦都有人去分享一啲即係自己嘅記錄啦嚇，咁就拉手落。係嗱咁其實如果你咁樣拉手落咧，有個問題嘅。譬如當然啦，一個唔識任你去粗言穢面，咁乜都得嘅。但係如果我而家其實你會唔會睇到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如果對方嗱佢拉你拉我定我拉你啊？你拉我，你拉我。我拉你。好。仲有。因為有啲朋友就隻腳提一提咁樣嘅，我咁樣搭你落去啦，即係我向後幫我咁扯落去啦，咁好啦。咁其實如果我係坐低個人，好似海底針我頭先咁樣嘅勢，個人有傾前嘅，睇唔到我喺邊度有危險啊？邊個撞頭啦？嚇，或者佢有意無意都可以嘅，即係譬如我拖你落去，係嘛？佢打我咁點咧？其實佢可以一個人撞埋你喎，同埋佢呢隻手咧。咁如果佢識嘅話，其實隻手就唔會垂低嘅。咁所以我隻手點會擺喺條腰度嘅咧？咁如果我真係打個動作啊，擺喺條腰度咁樣，咁我加埋個人係傾前嘅，佢打我咁點咧？食到應啊！咁所以我哋係唔會咁做嘅。即係有啲人就話：喂，師傅你而家咁樣講啊，諗得嚟都俾人打咗啦。而家係分析緊俾你聽。即係我哋係話俾你聽，其實個問題喺邊度？好啦，咁我哋話，如果我係咁樣拖佢落去咧，咁樣呢個動作嗱，我單手咁拖佢落去，即係正如我哋成日呢排講嘅一個間手啦。我正身嘅，我點會咁樣？係咪？我拖佢落去，我仲要送個頭俾你，係咪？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係唔係話我咁樣拖佢落去。如果我純粹我拖佢落去，咁我隻手點啊？準備喺上邊。再講埋啦，如果你話我拖佢落嚟，咁佢隻手好大力咁揈起我嘅，好啦。咁我閃通背，咁呢個就係最即係叫做最淺易嘅諗法啦。但係我哋要諗翻喎，由扭膝咬步點樣去海底針喎？唔係話我而家有啲朋友就係嗱，我咁樣喺呢邊先。好。頭先嗰樣嘢就我拖你落嚟咧，跟住你點啊？你會打我噶嘛？你唔使錫住我嘅先。好。你照打我得㗎。係咪？係咪？當你唔識啊，就咁我一拖，佢淨係純粹係佢大力嘅，係咪？一拖佢落嚟，哇！咁啦，咁你肯定就唔係拖咁拖法啦。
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大家留意翻呢個問題。嗯。就唔會咁樣用嘅。係。咁所以我哋要理解咧個動作應用，你就由呢個動作去入手諗嘅。嗯。好啦，呢個此其一。係。咁此其二咧就係閃定係線啦。嗯。閃嘅就即係我閃入啦。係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點樣閃入嚟咧？係咪點樣通背咧？嗯。線嘅就因為係將個重點擺咗喺邊度咧？將個重點擺咗喺開線嗰下。係。即係我而家我開線呢下，呢下係個重點，就並唔係話我想打啦。當然個外形上面似嘅，通背咁樣，但係咧，如果呢個下都係通背嘅話，下下都係通背啦。咁下下都可以叫通背嘅，呢啲冇乜獨特性，同埋打辣基本上你就唔會咁推啦嚇。打辣嘅唔啱數嘅，打辣好多方法嘅。咁海底針究竟點樣用先至能夠接到閃通背咧？首先咧，你要知道嗱，我扭身拗步之後咧，我嘅手上呢度落個海底針就由上邊落到幾深啊？落到海底。好啦，咁所以你嘅手迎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將佢嘅勁力引上去，即係話，當我打完呢個扭身拗步之後，你反攻嘅時候，我要將你嘅力引上去，順住個力喎嚇。如果你嘅力唔係反攻，你係隻手縮嘅，我就隻手伸埋嚟打你噶咯喎，係嘛？咁所以就當然係我而家嗱，哇！咁我力呢個引咯喎，一引我同時採裂咯喎，就斷你個手踭。咁所以你要即時點啊？嗰隻手係咪一沉到個手我就睇你個頭咯，呢度咯。咁如果你要救你呢隻手嘅，先至能夠縮到隻手嘅，你咪要推我咯。一推嘅時候嗱，呢個手咪受綁啊，受綁，然後我個手又由上而下落，同時呢個腳一提咧，有陣時啲朋友話提得咁高嘅，其實暗藏咩咧？就係暗藏隻腳呢度有個摔嘅腿擊，同時坐低個人，小心啊！好，咁一落，咁我手一路落，黐住你個踭咁落，針落去，咁你個人咪會跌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咪海底針。如果我即係閃過咗海底針，即係先有閃通背喎，師傅。係啊，冇錯啦，你要落咗閃咗個閃過咗海底針，閃咗個海底針，你先有閃通背㗎。咁你海底針，如果你話我咁樣針咗落去嘅，你有冇機會作出我頭先所講嘅你打我頭啦咁樣係咪？係咪仲擔得到我頭啊？擔到。係嘛？你咪成個都失晒啦。你落到去嘅時間，你先會做嘅啫嘛。咁當然你呢樣嘢就話你個反應啊。打功夫就一定要講反應啊！但係首先你個拳架有冇學錯先？學得啱唔啱先？咁跟住有冇練先？個反應有冇練？咁然後點啊？你點樣能夠隨機應變？即係當你學咗啦，你唔係話學咗你會識噶嘛？就算我哋話你打個拳架嘅，有好多嘢要掌握嘅，你都會唔記得啦，係咪？更何況突然間佢打埋嚟，你唔熟嘅用唔用到啊？用唔到㗎。咁所以我哋講嘅一樣嘢。就追求咩？追求自然咯，追求空咯，即係點咧？就係心無掛礙，即係你用到熟嘅，咁你知道行到邊可以去到呢個位嘅，就唔使諗啊。好似有啲朋友話：喂，諗得嚟都俾人打啦，咁啊梗係啦，係咪唔通打嗰陣時先諗咧？唔係㗎，不過打嗰陣時，即係我而家咁樣咯。好啦，跟住唔得喎，你個手反落嚟喎。攬著尾咯，係咪？咪去翻呢啲平時我打太極喎，咁跟住呢啲手點樣做下一個動作啊？我針咗落嚟嘅時候我針落嚟，你點樣避開？然後我個動作閃通背啊，係咪？點解會做閃通背啊？係咪啊？咁落嚟啊！咁如果我個手一落到嚟個人啊，咁樣啱砰個頭打，你係咪頭錘啊？咁你一縮嘅時候，咁我隻手咪睇頭啊？一睇頭咪托呢度入呢度位啊！就講翻個我哋閃通背嗰個動作啊！點樣通背入？呢個就係楊式嘅打法咯。咁所以如果你話，我海底針咁樣落嚟咁樣，你拎咗隻手咁樣托打佢肋骨，咁呢啲就唔得噶啦。你好危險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你唔能夠話我睇個動作表面上係咁樣咁樣托，咁樣你推我手上次要做過你睇啦，係咪？咁呢度你一沉低個踭，我仲打唔打到你？打唔到啦，跟住係咪啊？你要失晒個勢咯。個拳架根本上就唔係咁樣去設計。總之咧，真係唔簡單啊！海底針接閃通背嗱，咁所以閃通背咧就係你記住啦，通背就係要通背而入，
通背而入咧，咁同時就係要點咧？要埋身靠打落，好似把線咁打開，一閃就入。咁所以啲人叫做線通背，亦都有人叫山通背。咁而喺陳式太極咧，你又冇一個明顯嘅海底針嘅，反而趙寶咧就海底針喎。啊，趙寶和式假咗海底針喎。咁你冇式就係用呢個按勢啊，佢哋冇針嘅，但係我哋陳式嗰個咧就唔明顯嘅海底針嚟嘅。啊，反而咧你趙寶咧就好明顯喎，你由呢個斜行咬步係嘛？嗱，你記得啦，呢啲係嘛？我哋嗰陣時啊，你哋都玩過啦，係嘛？記得點樣去做閃通背啦，係咪？呢個反而有啲似喎，咁過嚟啊，咁跟住一落踩裂咁樣啊，打踭踩晒裏邊㗎啦，翻身就咁啦。好，好，咁大致上係咁啦。係都講咗好多啊，師傅啊。係。好，唔該師傅。